啲，係好唔知啊。Say hi，hello。又嚟到搭飛機實驗呢個杯麵指引。上咗的士啦，而家出面係落緊大雨嘅，呢個字叫入。我哋而家換咗衫，配合大家。第一步係先去醫藥買水先。Hello，佢哋都幾精神喎你。No one dance with you 啊！我哋等呢條女嘔咯，飲咗2杯 Highball 啫，嘔到仆街。而家我哋咧其實準備去食早餐啦，好中意用早嘢啊都。我是個無法討好的人 OnlyFans。Hello， 而家我哋做咩咧？買水。又去 Eon 啦，呢個係第二個女主角，唔知唔左唔 high 係嘛 I'm Peggy Gu。Hello， 大家好，say hi。我哋係 Team B， 而家我哋去上野站買 JR 飛去輕井澤。上野站，而家去羅神，跟住我哋就會去輕井澤。其實老實講，啱啱個豬好唔好食啊？冇食，sorry。茶有個豬波，真係好麻麻。我同你講分開食㗎啦，點解一齊食嘅啫？唔緊要咯。認識。好靚啊！多謝你車我嘅，我係咪一個好嘅 GPS 啊？屌你啊！你係乜嘢啊？你幫嚟先。而家我哋咧就行緊條學明瀑布。各位團友你好，祝大家心情舒暢啲啊！正。到啦。你睇人着得幾靚？你睇下你，你睇你着到成點？而家我哋到咗呢個瀑布。都幾靚嘅個瀑布。早晨，我哋而家去邊呢？你今次正式行嚟。日本站。係。你話佢裏邊好直㗎。好味。啊，運動。哇！我哋而家嚟到呢個會堂，淨係哇好靚喎！我哋而家步入呢個教堂，打下先 ，hello。有冇喊啊？啱啱有啊。而家做咩咧？我去耍埋。點？幾多錢啊？我哋準備耍米啦。好似農夫種嘢種得好辛苦。係真係好多米啊！好有米啊！好有米啊！耶！好有米啊！你換咗衫嘅，哇，好靚啊你！大家好早晨，好腫嘅塊面。我哋而家去浸溫泉啊！做乜夠30幾度、40度嘅浸溫泉咯？加入有 BB， 加我啱啱上咗的士，啱啱喺東京火車站落咗車之後，去搭個的士去涉谷嘅
膠囊酒店。咁佢哋今晚咧會出翻嚟東京嘅，真係同佢一齊住嘅，但係我先係離隊一個晚上。睇下究竟一個人 check in 膠囊酒店係點樣？咁喺東京咧，佢哋就 book 咗食和牛，因為我唔食牛咗，我就冇得同你哋食啦。今晚我有 plan 咧，就係同我一個日本嘅朋友，因為佢大肚婆，佢會帶我去食串燒。分享一下我呢幾日發生咗咩事。其實呢幾日我諗啲片段都好零碎啦，我都唔知點剪呢個日本嘅片段。我哋呢個 trip 本身就係嚟去傾正集見證我一對朋友嘅結婚啦。好驚遲到食飯，你知日本人真係好 on time 啦。終於嚟到呢個膠囊酒店，呢度人嚟到呢個 lobby 就係一個好 working space。So no food, no alcohol is available on that floor. 咁呢度咧就會擺晒所需用品啦。而家就睇緊個 onboarding，咁佢呢度有免費嘅，就有嚟到我嘅 number 就210，都有個簾嘅，其實咧就可以咁樣拉上去，我就會睇到我張台狀係點㗎啦。睇翻望先，寫得幾高私人度嘅。呢度咧有得擺嘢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張床啦。呢度有個遙控器嘅，咁咧可以，而家係 flat 啦。咁咧其實可以變做 sofa， 你睇住，喐緊。其中有張 sofa 咁樣，較燈光啦，佢就會慢慢熄咗。咁如果係佢又會自己開翻咁樣。咁入到嚟咧就有一個咁樣嘅擺衫嘅位置啦，勾衫啦，之後就有個沖涼位咁樣。咁其實要嘅嘢咧都有齊晒嘅，用過嘅 towel 就擺喺度啦。我那個 friend， マッシュルの唐揚げで。呢個係雞，呢個雞皮啊嘛，呢個係粟米，呢個好食咯，佢肉真係好食，呢個係炸粟米，真係好食。點介紹？呢個係雞肉丸，呢個係大肚婆冇㗎，係啦，月見雞肝啊，喺度嘅名物。呢個係譚仔三哥 in 日本。飲完酒送咗佢哋返去屋企之後咧，我今日買咗支甜筒俾自己沖涼啦，即係攤喺張床上面，其實係幾舒服過呢度。因為我中間其實返咗嚟踢咗半個鐘嘅 break， 其實張床係有瞓啦，而且佢食肉啦，已經瞓覺先。拜拜，早唞。早晨，而家係8點鐘，啱齊完啦。最後佢食個早餐，再睇下係咪再瞓多陣之後先 check out。佢就派咗個 tray 我哋啦，咁而家就去食呢個 buffet。我哋 breakfast 嘅早餐啦，咁除咗係一個食飯嘅地方啦，都係啲人即係 common area for like social networking 或者 co-working 嘅。小紅書推介嘅日本第一咖啡店，喺涉谷嘅，由我嘅膠囊酒店咧就行13分鐘就到㗎啦。咁今日天氣勁好，我想諗住去買杯好嘅咖啡 ，start my good day。
嚟到一個咖啡店，好多人喺度排隊，同埋好多人影相啊！試下有冇飲先，乾杯。Fruity 係，酸味咖啡好飲。我嚟到我最想去嘅地方就係 Pokemon 啊，係超萌萌啊！簡直好似係寵物小精靈嘅世界啊！好搞笑呢隻，買就買就買，好似蛋啊！仲有一個萌萌啊！一個 Pokemon 下一站有冇啲名牌23買？我哋嚟到呢度睇下係咩玩法先。Vintage 係2樓，又嚟到呢個試衫環節啦。一件 Louis Vuitton 嘅乜都冇嘅冷衫，但係呢啲咧其實係勁舒服啦，同埋真係翻工係最好咯。呢件係好大肉嘅 LV。之後有件 MS 嘅綠色褸，不過好似有啲大，50 size。嗱，試下先。呢件係 MS 嘅褸，好靚，係綠色咯。呢件係 MX 嘅恤衫，咪其實都靚嘅，但後面有啲窄咯。睇下點先。睇埋另一間就係 Red Tag， 我之前有啲都係喺 Red Tag 度買嘅，睇下冇嘢靚啦。有件 Balenciaga 啦。Juice Van Noten 2件啦，試下先。其實幾靚嘅個 block，Very Juice Van Noten 嘅呢件 top， 仲有一件 Balenciaga，其實都幾焗咯，呢件一定着出去 not good。好衫嘅 Y Free， 唔知啱唔啱着。最後我係乜都買唔到嘅，因為真係冇嘢啱我啦。等我試下先，我係唔出嚟㗎。呢個咯，藍色，我唔知咩意思，黑豚骨。喺時限度，但我發現咧，佢哋有呢個攞口水俾你㗎。好啦，而家係2點08分啦。咁上咗火車，就可以翻去啦，享受最後喺日本嘅街景。雖然其實嚟講好多次啦，但今次有啲唔同。而家咧就咁上啲咯，咁都係咁食啲嘢先好餓喎。買咗個大阪燒，拜拜。